小紅帽，你幫我將呢啲嘢食交俾嫲嫲，同埋呢啲 Red Bull，你有危險嗰時一定要飲咗佢喎。我知道啦。肥妹仔啖啖肉，我真係好想一啖食咗佢啊！好肚餓嘅灰太狼假扮成小紅帽，行去外婆屋企，準備食咗外婆。嫲嫲，我嚟咗啦！咦，小紅帽，點解你個樣怪咗嘅？梗啦，我發緊喐㗎嘛！哦，哇，口氣添，快啲食海 X 排龜蠅膏啦！唔使啦，而家食咗你。哎呀好味㗎，但係啲肉有少少硬。可憐嘅外婆俾灰太狼活生生咁食咗。唉，只係個攝牙罅㗎咋，食埋嗰個小紅帽就好啦。灰太狼瞓喺外婆嘅床上面，假扮成外婆，等住小紅帽嘅出現。係啊，點解你把聲怪到咁多嘅？我病緊啊嘛。仲有你個肚大到咁多，莫非你？我食飽咗啫，你諗多咗啦。唔好問咁多，有冇嘢拎俾我食？有好多。中途跌咗好多喎，要洗過先好食。得啦，跟住肚痛就要去買保濟丸嚟食。你啊啱啊，啲保濟丸有病有問題㗎。不過有一盒冇病喎。咁你下次揾俾阿嫲食啦。你自己去啦。阿嫲老啦，點買啊？去惠康買。哎呀，阿嫲點知邊種啫？你幫我買啦，下次。正方形寫住個保濟丸喎。你幫我買啦。點解啊？買就買啦，唔好再問啦。咁好啦，下次先。你行埋啲啦，嫲嫲有啲嘢同你講啊。講咩啊？俾錢我啊？唔係啊，成日掛住錢。我而家要食咗你啊！招邊啊？小紅帽被灰太狼食咗之後，喺灰太狼嘅肚裏面見到外婆。咦？點解又多咗一個小紅帽嘅？嗰個係灰太狼扮㗎嘛？你會覺得我哋嘅兩個樣好似咩？十分之相似。你話我哋十分之相似，我真係接受唔到咯。真係同女婿一樣，算啦。咦？呢罐係乜嘢嚟㗎？呢個就係神聖嘅 Red Bull。你飲咗佢？你飲先啦，你飲，我睇下有咩效果啊！你都飲，你飲啲啦。好啊。小紅帽同外婆飲咗成支 Red Bull 之後，各自生咗對翼，仲突然變得好大力添。咦，小紅帽，點解你變成咁嘅樣嘅？以後唔再係小紅帽 ，I am 德章。哇！啊，驚訝咧！我十分之驚訝。好，閃，好閃。灰太狼喺熟睡中感到肚有一陣劇痛。喺個時候，獵人講到啦。
頭入去啦。I believe I am one。啊！我見到個井裏邊有一個食咗我哋嘅灰太狼，揸住。咦？真係灰太狼，唔好呃阿嫲喎！我眼又目，耳又聾。你睇到佢兩隻咁大眼，一定係佢。咁又係獨一無二。唉，呢啲人應有此報。好，我哋送個見面禮俾你。送埋個雞翅。呢個咁鬼你曬，我點婆婆上嚟啊？自己諗辦法咯。